喂，捉開個，係你啊！開車！開車！呢台沙展車1390，我哋見到5名持槍匪徒坐車 ，Romeo Kilo 6580，賊車而家臨利街向觀塘繞道方向，要求支援。車而家右轉入觀塘繞道，上橋。鏟住佢啦！沙展車1390，而家喺觀塘繞道上面俾架賊車甩咗，我哋懷疑架賊車去緊藍田方向。落橋，住咗。食咁多咯，我冇得食啦。唔好咁小氣啦，大把喺度。喂，你唔好忘記啊，係我買俾你嘅噃。撥咩啊撥？搞乜鬼啊佢？趕住落出世紙啊？係咯，趕住投胎啊！係呀，唔好理佢。開車，開快啲！開車！我叫你開車啊！開車，開車唔使落車噶！啊，你個死八婆啊！仆街！司機啊，救命啊！停車！你冇帶補槍，好危險啊！落車！你去邊啊？唔關你事啊，冇時間啊！你小心啲啊！
警察。張國漢，你冇走噶啦，投降啊！腰尾，我喺樓上，我而家個位好正，但係冇槍。你掟把俾我啊！你喺邊？呢度。花花，你做咩啊？扣翻我。槍啊！沙展7139嚟，疑犯貨倉南邊，高處墮下，受咗重傷，call 白車。
唔好咁多事啊！死八婆，冇喐啊！放開女仔，唔好埋嚟啊！喂！阿 Sir 佢哋喺嗰邊啊！個地址啱唔啱啊？啱啊！你哋當時位置喺邊度？我喺上邊跌落嚟。上車。係啊，呢條友好醜面喎。未見過喎。係咩？咦？佢攞個 warrant card 出嚟喎。哦，記得啦，佢咪九龍城警署個車頭咯。係咩？車頭都有咁用？真係未見過喎。阿晴啊，條胎唔夠氣喎。哦，知啦，權哥。權哥，我出車啦。好啊。權哥，小剛，個 Sir 10點鐘用車啊。邊度啊 Sir？花花，係，同我攞俾權哥。知道 Madam。搞掂未啊？你放心啦，準備好晒啦。嬌美，嬌美，你做乜越叫越走啊？呢個係今個星期嘅值勤表，幫我交俾指揮官啦。啊，係啊，星期四鄭浩東放假，邊個嚟睇 B 班啊？我幫你睇下。OK，唔該晒。權哥 ，PSU 溫監表。喂哥，權哥，有冇車送我去灣仔？有幾有事啊？冇，人口失蹤，可能用2、3個鐘，話唔定4、5個鐘。有冇車啫？我睇睇，等等我。
文仔，車位嗰個灣仔，我帶你派更。4點鐘去機電處攞車。哦，明哥。車位嗰個灣仔，等埋佢翻嚟。我走先啦，7654。Thank you。阿 Sir 可以行得啦。嚇，好。你坐後面啦。OK。咦，權哥，今日自己開車嚟啊？車隊好忙啊。哦。權哥，誒，冇做運動咩？好攰啊，想翻屋企唞下。做警察操好啲體能，摁條鬼命。權哥啊，你每日坐巴士去天水圍，再轉小巴翻深圳，都幾麻煩喎。出嚟出路平啲啊嘛。平幾多啊？都幾金計㗎，一程慳6蚊，一個來回就慳12蚊，一個月慳幾嚿水㗎。咁如果你日日都要翻嘅，都幾貴喎。唉，我哋香港乜都貴，我仔身體又唔係幾好，住深圳好啲，有個小花園，空氣又好啲，咩都好啲。我啲咁嘅薪水喺香港租唔到啲咩花園別墅㗎啦。咁都幾辛苦喎，呢程車最少用多半個鐘喎。其實差唔多好遠啫，我屋企過關就係啦。你內地過嚟㗎？湖北。8歲嗰陣時嚟咗香港，而家20年啦。有冇老假翻嚟啊？清明咯，同屋企人翻去拜山。好啊，我中國人好傳統、顧家、孝順。咁快黑晒喎！拜拜。快啲去睇下，走咗去邊啊？佢走咗入去啊！我斬死佢！喂！喂，咪喐啊！我係警察。警察停手！
警察，放低武器，全部舉高雙手。OK， 佢哋持下傷人，舉報。你都唔好喐啊！我哋等支援嚟先。署長，權長你翻嚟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發餐館落口供，所以晏咗。拜拜。咁我走先啦。等等，今日乖唔乖？好乖，唔該晒。多謝。署長，到嚟聽下。One, two。哇，英文就嚟超越爸爸啦！今日學校學咗啲咩？放布袋，就係慈善團體用嚟籌款嗰種布袋啊。整咗幾多個啊？好多，有冇咁多？好多，有冇咁多？好多。啊，小鐘乖，乖，好叻，好叻。權叔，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我煮飯先。好。拜拜。咁我唔送你啦。唔使啦。等我一陣，整樣最有營養嘅嘢你食。食住個紅蘿蔔先。嚟飲杯。飲杯。翠欣你嚟啦。對唔住，遲咗。唔緊要，你想食咩去攞啊？唔使啦，仲有咁多嘢食。叫你攞就攞啦，台面邊有嘢食啫？拉識諗咁樣，又唔見你諗下點解要我坐喺度等咁耐？做咩啊？扮大小姐啊！依家行啦，我同你出去攞啲嘢食。嚟，我哋啱啱食咗啲鯇魚都唔錯㗎。嗱，呢啲魚蛋都好彈牙㗎。其實我都唔係好餓啫嘛。橫掂我都未食飽，你再陪我食多陣啦。你又話中意食菜嘅，我再攞多啲菜俾你啊嚇。嚟啊，一齊食啊！哇！間嘢係我啫，都唔使攞咁多係嘛？喂，你估而家呢間嘢係你開㗎？係你舅父開嘅，你先至可以喺度黐飲黐食咋？而家我冇俾錢啊！哎呀，好厲害啊！依家做傳菜嘅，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阿周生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我係話你好孤寒，好小氣。我要話過我好有錢咩？
你而家咁樣踩我，好開心咩？哇！你睇下，依家做傳菜嘅幾巴閉。你使唔使成日提住我係做傳菜啊？係呀，我係做傳菜啊，你又好巴閉啊？咪又係同我一樣喺度做傳菜，係人都知㗎啦。你根本都唔係太子爺。我做咩關你屁事啊？我走先啦。喂，做乜嘢啊？喂，你去邊啊？喂，連翠欣，你同我企喺度，你做乜嘢啊？我而家係食飯嚟遲咗，你發咁大脾氣做咩啊？我照顧緊嗰個係智障兒童，唔通抌低佢嚟陪你食飯啊？吓，又係嗰個咁嘅低能仔同埋佢老豆啊！我一早想同你講啊，呢份工啊唔係鬼做啦。我唔做呢份工做咩啊？你養我啊？我就唔俾你做。費事同你講。喂，我未講完啊！喂，你發咩脾氣啊？依家吓，我同你講緊嘢啊！我做錯乜嘢啊？連翠欣，你同我企喺度啊！我未講完啊！我真係頂唔順啊！我哋冷靜下，聽日再講啦。有咩今日傾晒佢？唔想再講啦，聽日至講啦，好嘛？我要翻屋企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讓開！讓咩開啊？讓開啊！又想點啊？點啊？想打我啊？信唔信我報警啊？報啊！算啦，小倩，你翻入去先啦，翻入先啦。我哋聽日再傾啦。當我求你啦。好。翻入去。醒啦！爸爸煮早餐嚟食，食啲咩？雞餃㗎。細路仔唔可以食咁多肉嘅，食咗啦。唔該，雞餃㗎。洗面刷牙先啦。刷牙唔係咁刷嘅，收啦。香茶，過來。周乾漢，你喺度做咩啊？燒魚咯，鋪頭大把嘢要做啊！就算你阿媽係我個妹啊，都唔代表你唔使做嘢㗎。邊個啊？我啊！你做咩啊？翠欣唔喺度啊！今早我去邊啊？鬼知咩？你做乜咁嘈啊？人哋唔使瞓覺啊？搵人唔得嘅咩？雞餃㗎，叫公叫嘅雞餃㗎，叫公叫嘅雞餃㗎。乖啦乖啦，
心臟唔好啊，唔可以食咁多肉㗎。雞雞搞㗎，過嚟炒俾你食。唔叫啊！係啦，過嚟爸爸炒飯你食。乜事啊？小鐘咁好唔乖啊！小鐘，唔准打爸爸㗎。快啲食啊！我餵你啊，咁就乖啦。食完我哋睇卡通啊！嚟啊！我7點鐘翻嚟。好啊，我知啦。書院道同埋界限街呢一帶最近嘅小偷比較多。咁我哋加多啲人手過嗰邊巡邏。係。你幫我重新編嗰啲間佢。好。阿 Sir， 咁我食飯先啦。好啊。大茶外賣。收到 ，Sir。新唔新鮮啊？啱啱出爐，仲熱㗎，我幫你攞。得啦，我接你。哦。安叔，你做咩又閂晒啲冷氣啊？我嗰邊做你熱到燶咗啦！老闆娘，有冇搞錯啊？今日天口咁涼，仲開得咁冷嘅？安叔，你要做生意，我都要做㗎。你不如過去睇下啦，我屋企下晝嚟頂唔順㗎啦。哎呀，得啦，女啊，開大啲嘅冷氣佢啦。唔該啦，安叔，我求下你，你千祈唔好再救晒佢啦。我叫咗佢噶啦，你都睇住啦，唉。又關你事嘅？冇嘢啊，呢度兩間鋪啊都係用同一個冷氣嘅，唉，10幾年都係咁噶啦。唉，個業主話，佢話兩間鋪唔裝2個冷氣，咁啊慳錢喎。日日都開到個冷氣咁凍，想凍死我哋咩？算數啦，又唔使我哋錢嘅，啊，多謝多謝。周江漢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咩做咩啫？等你咯。等我？你等我做咩啊？你琴晚去邊啊？琴晚我冇去邊度啊？我朝頭早7點嚟呢度等你啊，你都唔喺度，你去咗邊啊？我尋晚瞓得唔好啊嘛，所以咪海邊睇海咯。睇海？你呃鬼啊？我嚟做咩啫？你去咗滾？黐線嘅！咁你話你去咗邊啊？咁我嚟嗌交啊嘛，我瞓唔着水咪去海邊咯，睇完海咪翻工做嘢咯。我唔信。你唔信我都冇辦法㗎。你睇下呢啲咩嚟嘅？我今朝一早起身燒呢2條魚俾你食，估唔到你咁樣對我。食屎啊！
原來你喺度啊！唉，我去得邊度啊？屋企咁細，又嗌交啊？冇事。佢講緊咩啊？呢啲濕碎啦！咩濕碎啊？咩濕碎啊？香港女仔中意嘅喎，呢啲叫做風度啊嘛！咩風度啊？咩風度？啊！你睇個肥仔幾開心啊！嚟咗啊！你哋喺度講緊咩啊？冇話嗰個女仔啊，唔睇我幾開心，講緊個肥仔啊，幫佢孭手袋啊！咁又點啊？咩男人嚟噶嘛？幫條女孭手袋喎，你會幾肉酸啊？咩佢孭得，我又講得。喂，聽到冇錯啊！聽到。小姐，你做乜嘢啊？我警察，定啲嚟。你有冇受傷？要唔要驗傷？冇事啊。小姐，我周榮，借架單車嚟用下。一嚟做咩啊？捉賊啊！你有冇受傷？需唔需要醫院檢查？唔使，我冇事，我冇時間啊。咁啊好啦，同我翻差館攞口供。我啲重要文件一定要交俾老細啊！不如你跟我嚟啊！喂，小姐。請問你公司幾樓啊？5樓啊。偷襲我，攞高踭鞋踢我肚啦，係咪？快走，差人！咁都搞美金嘅。
做乜嘢啊？小鐘，小鐘，吐出嚟啦！吐出嚟啦！好唔衞生啊嘛！吐出嚟！玩波波，俾水去飲啦！聽話啦，唔係下次唔帶你出嚟㗎。攞下個口。吐出嚟啊！吐出嚟啊！你放心啦，佢冇吞到嘅。嚟，好嚟。嚟過嚟。嚟，係高啲，咁樣，高啲。琴日醫生點講？小鐘個病好啲未啊？心個窿再咁大，做唔到手術啊？佢咪成日都暈㗎？係啊，佢好多時都會暈，但係一陣間就冇事，其他嘢都冇乜嘢。辛苦晒。你唔好咁講啦。醫生話小鐘本來只有4年命，而家幾咁活潑好動，而且仲咁健康，都係你嘅功勞嚟嘅。有你咁嘅爸爸真係幸福。你睇而家識踢波添啦。你一個人湊住小鐘攰唔攰啊？還好。如果重新嚟過嘅話，你仲要唔要佢啊？肯定要。答得咁快，你唔覺得佢係負累嚟咩？小東係上天俾我做嘅恩物，雖然佢唔識得點樣表達對我嘅愛，但我完全感受到。人最緊要有愛同埋被愛，仲要求咩啊？但係佢媽媽咧去咗邊？佢媽媽接受唔到一個殘廢嘅小鐘。喂，小鐘，小心！我入去買啲嘢。嘿，小鐘，對唔住啊。好嘢，好波啊！啤酒啊！周光漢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又同大金喺埋一齊？做乜啫？朋友在下舊唔得嘅咩？你又爭佢錢啊？冇啊，梗係賭錢啦！都話冇咯。你唔好再呃我。我費事同你講。大金哥，啤酒啊！你睇唔到我打緊波咩？周光漢，你爭我錢幾時還啊？我會盡快還俾你噶啦。係至好，我還住啲息你先啦。我今次特登嚟揾你，唔係追你債，你放心。吓？咁即係點啊？我而家有嘢諗緊，我已經預咗你一份，到時你咪一次過還晒啲錢俾我咯。係？有咩諗啊？時機未成熟，成熟再話俾你聽，好冇？啱。而家我打緊波，你行我一陣。啱。
爸、根叔同埋我個仔都喺入邊啊！我同你去，會放電台。你個死老嘢，問你攞少少錢同我手踭，唔俾啲厲害你睇下唔得噶。冇嘢睇。外叔，你係邊個？咩事啊？警察！關你咩事啊？我要攬住兩個老嘢一齊死啊！問佢哋攞少少錢都唔俾，我而家真係周身債啊！啲債主上門要斬我啊！今日我就同佢哋宣張，仲有呢間死人鋪啊！你哋想我死啊嘛？咪同佢哋一鑊熟咯！我已經開咗煤氣啦，你哋唔好入嚟啊！入親嚟就一齊死啊！差人做嘢啊！麻煩讓開少少啊，唔該。裏邊咩環境？入邊有男人挾住3個人質，仲放咗煤氣。入邊係我哥，佢好似癲咗咁，佢同阿爸攞錢，阿爸唔俾，佢就攞菜刀斬人。根叔佢搶，俾佢劈咗好多刀，流咗好多血啊！仲有一個咧，我哥個仔波波，有冇辦法入去啊？入邊放咗煤氣，夾粗撞入去，好危險。我可以叫談判專家嚟啊！你跟落嚟。哦。有乜人啊？咩事啊？可唔可以睇你天花板啊？睇咩天花板啊？有冇睇啊？樓梯後面有啊。唔該。你唔可以嚟噶，你咪要嚇人噶！我做緊生意啊！嗰個咧，你邊個啊？你拉住我做咩啊？隔離出咗少少狀況，就咁借你呢度用一用。隔離出咗事，你去隔離咯！你做咩？你做咩攞個樓梯出嚟啊？喂！我個後邊睇下。OK。我諗可以過去嘅。過去？你黐線㗎！呢個射死場點過去啊？唔得槍啊！過唔到咪翻落嚟咯。合作好冇？合作。林仔，話俾威哥聽後門呢度鎖咗，我會留喺度睇住。 Yes, madam。sorry， 細聲啲，隔離聽得好清楚㗎，好危險㗎。你聞唔聞到味氣未啊？爆起上嚟你都有問題㗎。要爆炸！點解冇煤氣㗎？煤氣都冇錢交啊！你好日你唔翻嚟，梗唔知啦。冇煤氣啊！想逼死我啊嘛？等到啦，一齊死咯！想逼死我啊嘛？請大家投我一票。我係點區議員陳友康。唔好意思，可唔可以將抗議俾開大聲少少好嘛？唔該。我 live 嚟㗎喎。live 啱啦，攞個抗議講啦，講咩啊 Sir？咩啊？哦，陳友康議員啊，你話陳友康議員，我係陳友康1號陳友康議員，大家支持下，激憤啲，肥頭，你有人投呢票，大聲啲，大聲啲嚇！大聲，我係1號。大聲啲啊！我係1號區議員陳友康。我今年嘅政綱包括醫療。哎呀，陳友康議員，你個喇叭可唔可以擰後啲㗎？唔得喎，即係擰翻轉頭，架車就可以嘅。咁車掉頭，我幫你睇車嚟。你去對面攔車。Yes sir。攔住嗰邊車。
大聲啲將你嘅政綱講俾子明聽得㗎啦！激昂啲啊！我係1號區議員，我係1號區議員陳友康，我嘅政綱係醫療、教育、文化、環保，請大家投我1票。我係1號區議員陳友康，大家記住要投我1票。想呃我開門，冇咁易。開心，開門，慢慢開。冇嘢啊，唔好小心啲。揾人帶阿爸上車。阿爸，你冇事啊嘛？所以佢係揾人過嚟幫手啊！嚟，帶佢上車。你哋有冇人見過李喬未啊？冇啊。喺邊度啊？我喺度啊！我本來跟住權哥後面諗住 back up 佢㗎，但係航空姐都俾我哋拉咗啦！你喺度做咩啊？我棘住咗啊！冇落地啦，係。我幫你扶住你上去睇下。係。哇！你做乜搞成咁啊？對唔住啊！越幫越忙，好彩冇搞呢件事啊！我唔敢出聲啊！我 at 都唔夠膽 at 啦！我等你哋控制咗現場，我先敢出聲叫你哋咋。你唔係嘛？做記錄啊！嚟笑下。小張，食飯啦！翻嚟啦，食得飯啦。小鐘過嚟啊，坐低。食飯食飯。咁我走先啦。好。小鐘拜拜，喬鐘拜拜。唔該晒。聖誕節到啦！睇緊咩？老人唔係老人，係聖誕老人。老人雪啲聖誕老人，聖誕老人，聖誕老人，叫公。
忠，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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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忠。小忠佢，小忠心臟病突發，快快走咗，不死都安詳。對唔住，唔關你事嘅，唔使對唔住。地產嗰邊點講？睇下有冇人頂租啦，如果有嘅話，可以租出去嘅。咁係要等好耐？唔緊要啦，橫掂我喺香港都要揾地方住嘅。咁小忠啲衫點啊？賣咗佢啦，或者送俾人。有冇邊件想留低㗎？呢件衫係我同小忠第一次坐飛機嗰時買嘅，嗰次玩得好開心。第一次坐飛機，不過佢唔定性走嚟走去，成日俾人鬧。着嗰次之後，我冇同佢坐過飛機。唔好留。咁抌咗，第日咪冇得做紀念咯。咁好啊，咁就可以擺到。你早啲翻去瞓啦。權叔，我有冇同你講過呢張凳係以前小忠每日等你翻嚟嗰陣時坐㗎？唔理你幾夜翻，佢都會一直坐喺度等你。我好似冇同你講過。咁我走先啦，你早啲休息啦。
爸爸，你好。小聰，爸爸對你唔住，爸爸冇帶你去你中意嘅地方，你中意聖誕老人，爸爸冇帶過你睇雪，你一定好中意雪，雪好白，好冰嘅。爸爸，多謝你為我所做嘅一切。我雖然喺呢個世界上生存嘅時間唔長，但係我感受得到你對我嘅愛同關懷。多謝你咁多年嚟對我嘅照顧，多謝你，爸爸，多謝你咁錫我。好，各位同學，今日時間到啦。場地仲有半個鐘，有興趣嘅可以留低繼續練習。教練啊，我想練多一陣啊，可唔可以教下我啊？今日我有事，下次啊。嗨，你想再練多陣啊？我同你玩啦。唔該你。唔使客氣，我哋嚟啦。喂，做乜仲唔走啊？仲要半個鐘啊嘛。嗯，好。教練啊，幸會啊 ，Nice to meet you。有冇食早餐啊？冇。咁就啱啦，不如我哋一齊食啊？唔使啦。咁好啦，首先啊，拜拜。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，食早餐啊！辛苦晒啊！彩欣，你嚟啦！過嚟，過嚟，坐低先。
你睇下我買咗啲咩俾你，中唔中意啊？做咩突然間送禮物俾我？男朋友買嘢送俾女朋友，好正常啫。靚唔靚啫？嗯，好靚，要你破費添。做乜嘢啊你？今日講嘢怪怪咁嘅。係咩？啊，係啊，過2日咧我就要香港做嘢，你唔使掛住我噶，我好快就翻嚟噶啦。話唔定咧呢次好彩嘅話，可以搵好多錢嘅。到時翻嚟可以同你去旅行添啊！旅行？係啊，你嗰時咪話想去北京嘅，去長城同埋天安門啊嘛，我都未去過。人哋話咧，不到長城非好漢啊嘛。不如我哋分手。分手？做乜嘢分手啊？我唔想再咁落去，我要離開深圳，由頭開始。咩由頭開始啊？做乜嘢要分手啫？咁唔好咩？冇人管你，又冇人煩你，你應該高興至係啊。哦，你有第2個男人，你黐埋喺差佬嗰度。同其他人冇關嘅，係我自己嘅決定。自從我德仁仔死咗之後，你去佢嗰度仲多過翻自己屋企啊！你比綠帽我大。咩大綠帽啊？我同佢咩關係都冇噶，而且你又唔係我老公。翠欣啊，你唔好離開我啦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噶，我會改噶啦。我已經決定咗啦，係咁啦。好啊，你走咗以後唔好翻嚟。我而家就走俾你睇，而且唔會翻轉頭。我唔會就咁就算噶。文哥，喂 ，hello，簽唔簽收啊？好啊，唔該。OK 啊？得㗎啦，唔該晒你，唔該你。師兄，點啊架車 ？OK 啊？冇啊，冇得搞啦，散晒啦嗰度。唔係嘛，盡搞啊！邊有得搞啊？散晒啦嗰啲。我係警長71390林國權，面試嘅。請坐。唔該。你哋點睇啊？佢經驗唔夠，冇乜突出表現。佢上司對佢嘅評價都係好普通，能力同埋積極性都係有所不足。我都同意，即係唔得啦。下一個就係呢一位林國權。林國權52歲，車房警長，到一把年紀啦，仲申請調職到刑事偵緝科，仲有3年就咬糧㗎啦，唔係仲想扎職啊嘛？呢啲就唔知啦。佢記錄就唔錯嘅，可以話係戰績彪炳。11年前自己申請調職，而家又申請調回。11年前，林國權申請調職嘅理由係因為佢個仔患咗心臟病同埋唐氏綜合症，但係上個月佢個仔過咗身，所以佢就申請調返返嚟。都要有個再好啲嘅解釋嘅，崗位唔係由警員自己調配嘅。係，叫佢入嚟啊！下一位。Yes sir。71390到你啦。Come in。我係警長71390林國權嚟面試。請坐。Thank you, sir。沙展71390，你要求由運輸組調到刑事偵緝科，我想聽下你嘅申請理由。我對刑事偵緝工作特別有興趣。11年前，
我曾經喺呢個部門做過，我仲有3年就退休，希望喺退休之前能夠為警隊社會服務。Sir， 講得好，好標準。你任職車輛警長11年，工作時間係朝9晚5。以你呢個年紀，真係能夠重新投入需要24小時後面嘅刑事偵緝工作咩？我有心有力，絕對冇問題。Sir， 沙展，你已經52歲，如果你以而家呢個年紀復職刑事偵緝警長，將會係一個新紀錄。你喺11年前，因為你個仔有病，就調去運輸組。點解？係你怕你死咗，照顧唔到你個仔。乜你而家唔怕死咩？我唔係因為怕死先要求調職，死隨時都可以死。11年前，我知道我仔有唐氏綜合症，我要對我家庭、我仔負責任。任職車房，我要將個車隊管理得好好；任職警察，我有責任隨報安良。人生在世，我希望每一日都要求自己做到最好。Sir， 喺你任職車輛警長呢11年，你參與過59宗刑事緝捕行動，協助拘捕刑事罪犯76人。以你呢個紀錄，刑事偵緝科應該唔會拒絕你調翻嚟嘅。好啦，今日面試完畢，你翻去等通知啦，你可以走啦。Thank you, sir。周江漢，我而家俾最後一個機會你，你唔單止可以一次過還晒啲錢俾我，你仲有錢剩。過2日你陪我嚟香港，到時我哋一齊去銀行撳錢。要做啲咩㗎，大金哥？總言之冇問咁多，等我電話，到時你出現咪得咯，知唔知啊？嚟開始啦！不過你要讓我2個圈喎。好似減翻肥啦，真係冇你辦法。我槍罰咗咪得咯？好，開完步再練槍，睇下點啊！唔使跑咁快喎！插槍，好啊！好似你贏喎！哎呀，冇咁快認輸啦，係咪又得啊？都得。1、2、3，使唔使冇彩啊？唔可以咁樣講嘅，唔係呢張好彩，係嗰2張唔好彩啫。權啊，你練多啲，你就好似我咁好彩噶啦。嗱，練啦，啊！
咁早？權叔，我係咪好似仲有啲工資未攞？等等。唔好意思，權叔，我要返鄉下。今日就走噶啦。點解咁突然嘅？我唔想再留喺深圳。咁小心啲啊！你要小心啲周江漢。點解？佢成日以為我哋有嘢，我同佢解釋過，佢硬係唔信，話要找你晦氣。我知你唔怕佢，但係佢係爛仔嚟噶，你都係小心啲好。有啲嘢唔可以迴避嘅，男人老狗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。我會同佢講清楚噶啦。佢而家喺邊啊？佢琴日走咗啦，話要返香港喎，我都唔清楚佢喺邊。總之你小心啲佢啦，佢好癲噶。你放心。我會同佢講清楚啦。我都幫唔到你啲乜嘢，但係如果佢真係嚟揾你麻煩嘅話，我代佢講聲對唔住。冇嘢嘅，我會將件事搞大。咁我走啦。唔該晒。再過3日就係新年啦。啲人咪成日話2012年12月21號係世界末日嘅，都係呃人嘅。如果真係世界末日就好啦，嗰一日我愛嘅人同我恨嘅人都一齊消失，咁我就唔使諗住點樣去報恩同點樣去報仇，幾好。冇胡思亂想啦。放心啦，我唔會噶，仲有好多值得我愛嘅人等緊我。多謝你照顧。咁你自己保重啦。有警察。入嚟啊！權哥，
姐，呢排大石灘係咪多咗好多非法入面者？應該冇喎，咩事啊？啱經過，見到嘢奇奇怪怪咁啫。奇奇怪怪咁即係咩啊？有咩特別？不過見啲繩同啲梯啊咁咯。咁呢啲都唔算係咩特別嘅證據嚟嘅喎，但我同 Task Force 嗰邊溝通下。阿 Sir， 你覺得咁樣好唔好啊？好。唔該，唔使。唔該 Sir。權哥，而家要換車。係啊，好啊。阿偉，辛苦啦。得啦，權哥。搞掂晒，而家我哋去銀行提款，大家知道大家要做咩啊？明唔明啊？明。收槍。走啦，博拉咩？女，喺前邊停車。醒定啲啊！喂，捉嗰個，係你啊！開車！開車！呢台沙展車1390，我哋見到5名持槍匪徒坐車 ，Romeo Kilo 6580，拆車而家臨利街向觀塘繞道方向，要求支援。為拆車而家右轉入觀塘繞道。上橋。鏟住佢啦！沙展車1390，而家喺觀塘繞道上面俾架賊車甩咗，我哋懷疑架賊車去緊藍田方向。落橋，住咗。媽咪唔好食咁多啦，我冇得食啦。唔好咁小氣啦，大把喺度。喂，你唔好忘記啊，係我買俾你嘅噃。撥咩啊？搞乜鬼啊佢？趕住攞出世紙啊！係咯，趕住投胎啊！係呀，唔好理佢。開車，開快啲！我叫你開車啊！開車，開車，唔使落車噶！啊，你個死八婆啊！仆街！佢嘅啊！救命啊！停車！你冇帶步槍好危險啊！落車！你去邊啊？唔關你事啊！冇時間啊！你小心啲啊！
張國漢，你冇走噶啦，投降啊！嬌美，我喺樓上，我而家個位好正，但係冇槍，你掟把俾我啊！你喺邊？呢度。花花，你做咩啊？扣翻我。槍啊！沙展7139嚟，而喺貨倉南邊，高處墮下，就咗重傷 call 白車。權哥，聽日翻重案組啊？聽日調翻去 CID， 跟威哥。CID 都係一樣啫，都係為市民服務。哦，時間表啊，仲有一封你嘅信。權哥啊，我知道一直以嚟我係一個特別細膽、特別懦弱、特別怕事嘅人，但而家我唔同㗎喇。我每日見到你咁努力咁做嘢，咁努力咁生活，我覺得我要成為一個同你一樣嘅人。其實我一直以嚟有一個夢想，
有夢想啊，講啊！做一個飛虎隊隊員，以前我諗都唔敢諗噶，但而家我已經決定咗要去報名。好，值得鼓勵。我知道，其實成唔成功唔重要，最重要係過程。不過我知道我而家仲係一個車務員，而唔係一個飛虎隊隊員，所以我應該去洗乾淨架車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做唔好本身嘅工作。如果我連自己本身嘅工作都做唔好嘅話，我就唔會成為一個好嘅車務員。如果我唔係一個好嘅車務員嘅話，我就唔可以。好。Thank you, sir。林國權先生，你好，我係連翠欣啊。同你傾偈真係獲益良多。我而家已經翻咗鄉下，爸爸同媽媽都原諒咗我，同接受翻我。屋企係最好。我喺當地嘅一間舞蹈學院揾咗一份教跳舞嘅工。跳舞始終係我最中意嘅。對住一班細路女，我盡我能力教佢哋跳舞，而佢哋亦都帶俾我無限嘅歡樂。我希望可以好似你咁，盡心盡力過每一日，做到對自己問心無愧。希望你生活愉快。如果你真係有機會嚟我鄉下嘅，我嘅地址就寫咗喺信封嘅後面，下面仲有我新嘅手機號碼。你有咩事可以隨時打電話嚟搵我啊！我真係好高興認識到你。連翠欣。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嘅飯盒好意外咁多咗一份，冇其他人要啊？你要唔要啊？我問你啊，要定係唔要啊？雷喬美。要，梗係要啦。早晨。